各位同學、各位網友，大家好！今天係馬年第一個交易日，班長喺度祝大家馬年行好運，龍馬精神，財源廣進，萬事勝意，福星高照，馬上成功。早晨，早晨，咁多位同學，咁多位網友，大家好啊！今日正月年初八，班長祝大家八方來財，就八方來喜，又八方納福，鴻運當頭，就福至運至，諸事發。哎呀，真係班長好似好八卦咁啊！冇辦法啦，正月初八啊嘛，咁啊，根據傳統都要同大家拜下年啦，係嘛？最緊要祝大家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啊！記住愉快炒股啊，或者快樂炒股啊，唔好千祈唔好咁緊張啊，因為緊張咧就無謂啊，亦都緊張唔嚟，係嘛？啊，一係又唔好玩咁講咗幾億次噶啦嚇，呢啲叫局玩啊，就始終你呢樣唔玩啫。咁你 MPF 全香港大部分嘅人都係供噶啦，就算唔使供嘅，咁你如果未攞出嚟嘅，咁你即係個股市對我哋都係有影響噶嘛，對我哋個荷包都係有影響噶嘛。咁啊，你唔可以唔理，既然你冇即係逃離唔到呢個魔爪，咁不如咧就面對佢咯，啊，盡量處理得好啲啦，係咪啊？好啦，咁咧就嗱，今天個市一開出嚟咧就跌10200點到啦，咁啊而家咧就跌接近500點咯，咁啊原因其實就冇乜原因嘅，啊，即係話啊，正如有人話喂，而家啲股評家啲 KOL 咧就其實啊做緊解釋，就唔係做緊分析啊！呢個班長都非常同意啊，所以班長呢條頻道咧就即係同其他 KOL 就有啲唔同啊，即係話啲正式嘅理論分析啊各樣咧啊，唔係唔用，不過用咗冇必要逐樣咁樣講翻出嚟啊，因為咁樣講一講啊，每隻股票隨時成粒鐘啊，咁你講得幾多咧？係嘛？咁所以咧都係以一個實用為主啊，即係反正咧大部分嘅散戶，唉，你講咁多，唔係話佢哋唔得啊，即係唔係話佢哋唔聰明，個知識唔係唔夠啊，絕對冇咁嘅意思啊！即係班長呢條頻道嘅目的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咧，就條氣就唔係好鋸，係嘛？大戶又係人，班長又係班長同啲散戶都係人，啊，點解一定係大戶次次贏嘅咧？啊，根本各有優點啦，其實以前都分析過噶啦，大戶嘅優點，散戶嘅優點，啊，咁我哋只需要取長捨短，運用我哋嘅優勢，就未必會輸噶，係嘛？即係尤其是去到有啲即係等於熄晒燈咁一個盲嘅同一個開眼嘅嗰個實力嘅 level 咧，即係帶上嚟咧就差唔多啦嘛，係嘛？即係睇得通呢啲嘢咧，咁我哋咧就加強我哋嘅優勢嗰邊，咁啊都未必一定輸得實。咁啊當然咧，股市嘅嘢咧就係有錢嗰個話事啊，依個係必然嘅啊。咁啊，所以我哋咧就運用我哋嗰個靈活嗰個必然性咧，嗱，唔好用錯工具。OK 啱嘅嘢咧未必啱你啊，大家記住啊，
就算而家班長每一日喺度講個大市分析同埋牛熊操作咧，都未必個人啱㗎嚇。最緊要你聽耐少少，咁你就知呢種玩法啱唔啱我咧我信唔信服咧咁你自然你摸到一個自己嘅模式咧就打出自己嘅風格咧，咁你就無往而不利嘅，你基本上都唔會點輸嘅。咁但係當然啦，聽兩嘢就得咩？咁梗係冇乜可能啦，係嘛？凡事都要付出噶嘛。不過問題你付出值唔值咯？好啦，而家就跌507點啦再度壓落去上落去啦。好啦，嗱咁昨天咧就班長講咗啲緊要嘢先咁昨天班長嗰個分享咧就話上策咧就買紅，中策咧就買牛咁而家買紅嗰啲咧應該今朝一瞓醒係 happy 啦，係嘛？昨天就美股就暴跌咁你話暴跌係拉低港股咧，定係正如昨天所講咧，即係近年咧就好得意嘅，冇北水嗰陣時咧，港股就升嘅，有北水咧就跌嘅咁今次又係咁咯琴日即係今天A 股開市咁有翻北水啦，咁港股跌啦咁點解咧？咁樣咁班長都係喎。係咪揾翻啲所謂藉口咧？咁聚積咗啲沽壓各樣咁尤其是你琴日抽高咗，今日點會唔沽啦？係咪啊？咁沽下就上翻落嚟噶啦咁所以咧琴日有紅嘅，即係上策嘅咧，唔食晒都死一半啦，係嘛？如果你我跟住都唔得閒啊，我去買餸啦，唔知乜嘢啦，或者都要翻工啦，各樣因為一般嚟講咧，就今年嚟講初八初九開工都多嘅，因為都係吉日，咁照計係初九就好啲不過呢啲嘢就即係又未必攞到最吉嘅，咁或者你可以有好多嘢可以就一就嘅，就一就咁咪搞掂咯好啦，咁所以如果你係都唔得閒，唔使諗啦咪有個好嘅開始啦或者你琴日輸咗喎，咁今日咪贏翻咯，所以就你練到冇乜感覺咧。成功咗唔止一半，係60%即係話你贏輸都話你練到咁就得噶啦，贏咗咁輸咗咁差唔多噶啦你練到咁就得噶啦即係唔需要喺依樣太上心，唔係對自己嗰個操作唔上心嗰啲就要認真，但係對個輸贏咧就唔需要太上心所以班長其中呢一個玩法咧，第一件事就係細注。OK， 咩為之細注咧？講過好多次啦，因為陸續都有新嘅朋友加入咗咁所以真係唔好意思，點都要講翻啲基本嘢係嘛細注嘅意思咧，就即係話類似咧，你去到澳門賭場賭鋪大細贏咗梗係開心啦，輸咗咁唔開心5分鐘嘅啫，或者2-3分鐘唔記得咗咯，或者呢鋪輸咪去隔離嗰間玩過咯，咁樣 take it easy 咧，能夠令你輸咗都係咁嘅心態嘅咧，嗰個注碼咧就 OK 噶啦即係話換句話講，舉個例，如果你買大細
即係聽講班長都幾年都冇去過澳門嗰邊啊！即係聽講話而家500蚊一鋪都少啊，全部都1000啊！咁唔知係咪嗱？不過班長始終都會過一過去嘅，因為即係冇辦法啦。有時你都要買股票，買下啲金沙啊、銀娛啊咁，其他嗰啲就唔買噶啦。賭股咁你都要睇下咩環境先得㗎嚇，即係話班長個師傅最經典就買隻銀娛啊，一鋪俾佢搞掂，而家都唔知幾 happy 啊！